人和你撥弄是非，說我對你不起，毫無情理。若問動機，完全是妒忌。旁人情報禍及自己，句似必殺技。謠言遊戲，大路疾飛，巡遊地獻技。暫且不講理，吞聲忍氣，去到到證據，才尋獲自己。Chasing the truth, yeah， 不想對你諂媚。Love is the crew, yeah， 不必你退我避。謠言無理，對説作非，哪裏順起 ？Yeah yeah yeah， 流言情理，似詐似欺，聽了最好是忘記。阿賢講啊嚇，我會問佢噶啦。咩事啊媽？哦，我話咧，你嗰個學生哥啊救咗我，我想打電話過去多謝人啊。阿芳又話唔好喎。哎呀，萍姐啊，得㗎啦，我哋會多謝人㗎啦。你唔明㗎啦，常個學生哥啊，不但止救咗我噃，佢又俾個女朋友鬧，又要同佢分手。好慘㗎！係啦，好慘啊！我聽日揾人送個生果籃俾佢，咁得未啊？啊，唔係啊，我有個卡片上高有電話號。媽，你今日搞咗成日啦，好攰㗎啦，不如早啲瞓啦。係咯，早啲瞓啦，我都返酒店啦。嚇，你扯啦？嚇，阿芳煲咗糖水啊！係啊係啊，我煲咗糖水啊。哦，咁啊飲埋先扯咯。攞筆俾你啊！啊，係啊，你呢排咧成日都話口乾乾咁，飲多啲糖水咧會好翻好多嘅啫。做咩啊？你做咩啊？飲茶啦，大家做咩唔飲茶嘅？嚟茶樓梗係要飲茶㗎啦嘛。係。本來我都係咁諗嘅，不過就唔似你諗得咁簡單啫。我諗我喺度可能會掃咗你哋興，我走先。唉，傻啦！往日嗰啲已經證明係一場誤會啦，大家不打不相識啊，點都算係自己人㗎啦啊！嗱，如果你走話，反過嚟就唔俾人哋白冇面啫。係咯，我約你出嚟就係想多謝你啊嘛。伯母唔好咁講啦，其實我冇意思之真。如果唔係我先前冇心裝再行咗去嘅話，咁後尾你唔會搞成咁危險啦。誒，咁又唔怪得失你嘅。尋日喺醫館嗰度，我都搞到糊里糊塗啊！咁我話時話嚟，許小姐，你唔好怪我多口問一句啊！呢位先至係你嘅零售堂，今日尋日喺醫館嗰度嗰位又係邊位咧？親戚咯。咁我又明明聽到你嗌佢做阿媽嘅喎。細伯，你聽錯啫。嘿，唔好拗啦，一陣間阿常嚟，你問過佢咪知咯。Good morning, everybody。咦，鐘老先生，點解你會喺度嘅？係。其實成件事係咁嘅，Samantha 咧自細同我仔做同學㗎，往日我哋住得好近㗎。阿平後生嗰時咧，成日幫老公做生意，好忙㗎，所以咪將個女擺喺我屋企咯。咁我咧就恨女恨到發燒嘅，所以就成日要佢喺外人面前叫我做阿媽，嗌下嗌咗幾廿年咯，咁先一場誤會啫嘛。哎呀，都係咪啦，以後你都係叫翻我做契媽算啦。平啊，以後淨係得你一個叫做阿媽，知道嘛？哦，原來係咁嘅。係咯，咪就係咁咯。真係唔好意思啊，我怕問埋晒啲咁嘅嘢，真失禮晒。哎呀，點解你咁講啫？其實我哋幾家人啊都好有緣分㗎。嗱，你個大新抱同阿 Samantha 係同事嚟嘅，阿鐘 Sir 咧又救過 Samantha 個媽媽幾次喎。我同你喺醫館啊成日都見面，世界真係細㗎。你講得真係啱啦！所謂無仇不成父子噶嘛，啊，不打不相識，人人樣樣識得，都算係緣分。咁樣交到嘅朋友真係難得啊！而家冇事咪好咯。你啊，以後記住準時餵阿媽食藥啊，知唔知啊？
費事佢唔記得約咗邊個飲茶啦。你睇下我今日又冇帶手信嚟，都唔知幾唔好意思。知㗎啦。今朝處長打電話俾我啊，問我嚟緊呢個歐戰杯點睇啊？我當然捧德國啦，不過法國都唔錯嘅喎。所有嘅酒吧、桑尼浴室、卡拉 OK、even 茶餐廳同食肆，一切可以有電視直播嘅場所，都會係我哋嘅打擊對象。另外，各橫頭嘅蛇仔隊會每24小時 set 一次料上總部。另外，各區嘅特遣隊會每晚出動一次，直接閉幕嗰場波打完為止。科技根據我哋之前嘅線報，尋晚喺油麻地搗破咗一個非法賭波集團。波攬雖然唔算多，但係拉到艇仔就揾到中間人，所以條線唔難踩。但係歐戰杯呢啲敏感時候，係人都退晒呢塊生意㗎啦，要拉睇下又係拉喎。呢個問題已經唔係我哋香港一邊可以解決嘅。中國、英國、南美洲非法合法嘅千絲萬縷。我都好明白個大環境嘅。雖然而家賭波係規範化，但係非法外圍賭波嘅集團依然猖獗。歐戰杯呢個盛事，全民投入，呢一段時間大家一定受到啲壓力。Sorry， 鐘 Sir， 食咗藥唔知醒。3點幾咯喎，鐘 Sir 叫你趕住去第二度開會嘅。Sorry Sir， 你出去洗個面先。係。Sorry Sir， 大家出去做嘢。Yes Sir。以為歐陽呢排做咩？佢呢輪成日話見頭痛，瞓得唔好喎。鐘 Sir， 咁啱嘅。哇！你都真係好啱喎。係啊，上次你話呢度啲嘢好食，咪上嚟試下咯。嗱，呢度私房菜嚟，會預早 book 位喎。我知，我諗住你哋可能喺度，咪上嚟撞下你哋咯。咁撞到你哋咪可以一齊咯，唔阻你哋啊嘛。唔阻，我哋又唔係傾公事啊。哦，咁啊好啦，會去幫你攞支靚酒啊！爆完我按到個牆，依家爆埋呢個竇俾佢知，咁不如俾我條鎖匙俾佢啦。喂，睇開啲啦，呢期見波佢又冇份，阿 Kim 又好似唔係幾睇佢，咁你咪當照顧下我哋呢啲中華同胞咯。就算今晚張單唔使佢買啦，你都唔會要我買㗎嗬？你飲個湯算啦。我哋因為收到 call 趕住去攞料至走啫，你大家慢慢食，食唔晒打包都仲得啊！係啊，得，你哋食完飯冇諗住要做嘢㗎嘛，飲咗酒揸車好危險㗎，等我哋啊！咁係喎，好啊，你唔好同阿 Kim Sir 講喎，費事我 off 咗都嚇揾你做嘢。哇！我收咗工㗎啦喎，幫邊個成日做嘢都冇所謂啦，係嘛？做咩？嗰兩好熟面口喎，但係唔係歐陽老婆嚟㗎。睇嚟歐陽唔止忙咁簡單。冇嘢啊嘛？我冇嘢，我哋了解一下，費事多個同事加變。好啊，交俾我。咩個？喂，咁早嘅？冇啊，買啲嘢擺低翻屋企啫嘛，我轉頭翻公司㗎啦。哦。Sir？阿 Maria，你等埋我啲衫一齊洗。我叫咗 Maria 咧，以後將你啲衫同我啲衫分開洗㗎啦。你去做嘢啊？冇乜其他意思㗎，我唔想有啲咩誤會，所以將啲衫分開洗。你唔 mind 㗎嗬？洗衫有咩mind唔 mind？我唔知喎，咩波斯密碼啊、微型菲林啊，或者約咗臥底邊度見面嘅火柴盒 ，Who knows？費事咁多誤會咧，到時賴我。我哋係唔係唔可以坐低傾兩句咧？你意思係咪話落口供嗰種啊，鐘 Sir？我已經向你認咗錯啦。有咩你想我做嘅，你話俾我聽。其實你咩錯都唔使認，你係刑事情報科嘅警司嚟㗎嘛。你所做嘅嘢、決定嘅嘢、諗嘅嘢、講嘅嘢、懷疑嘅嘢，全部都係啱嘅。你唯一最錯嘅咧，就個名叫做阿信。不過其實唔關你事，個名都唔係你改嘅。啊係，差啲唔記得話俾你知，我買一部碎紙機翻嚟。如果你驚嘅話咧，去完廁所之後啲廁紙可以碎晒佢㗎，咁穩陣啲。走啦，仔。拜拜。Oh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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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呢度門鎖咗嘅。今朝媽咪咧就叫個鎖匙佬嚟幫你換個把鎖，仲叫我親手交條鎖匙俾你。佢叫我強調講多句，條鎖匙冇經過佢手嘅。唉，算數啦，床頭矮交床尾和。有咩想呻，我去攞2罐啤酒出嚟。飲啤酒不如你幫下口啦。咁其實部碎紙機咧就我提議買嘅。即係你係煽風點火嗰個人嚟嘅。咁啊唔係喎，我諗住呢女人有得 shopping，心情會好翻啲啊嘛。得啦，無理嘅事啊，揾你翻出去啦，沖涼瞓覺啦。成家人，爹哋媽咪係鬧交 ，Uncle Mark 又失戀，你叫我點大覺瞓啊？你亂噏啲咩啊？阿 Mark 失戀？細佬失戀你又唔知，點氹翻個老婆你又唔曉，唉，仲話做咩情報科，咩都知，有分數喎。唉。哇！我睇啊仲差咗喎。唔係話好咗好多啦咩？經我手醫你啊，好翻都得啦。家下咧，我睇怕佢嗰頭近㗎啦。哇！咁點算啊？喂，阿蔡，你要嗱臨打交下喎。總之信者得救啦。信唔信啊？哇！如果佢真係救世主啊，係啊，就唔會咁樣嘥啲病咁咒啲病人啦。唉，你唔信啊，又嚟我呢一度，即係浪費我啲時間。咩？喂，你哋兩嘢人少一句得唔得？年紀都咁大啦，仲嘥咩鬼氣啫？唔理係中醫又好，西醫又好，總之醫得好就係好，係咪？哎呀 ，Albert，你聽我講啦，我就怕你嘅大話俾你兩個仔篤爆，所以咧就專登咧就將我張圍片咧揾人做手腳，就整呢個名上去。唉，誰不知你啊轉手拎嚟俾啲兜友仔睇，係都要俾機會等佢嘥下我先安樂嘅，你真係。唉，我想中西合璧。你快啲好啫嘛！而家我咧立即翻澳門遠離佢咧，我就會藥到病除噶啦。但係咁先，我功德圓滿，我走先啦。喂，唔好走住，我要你哋兩個幫我諗條計仔啊！要準備啲乜嘢，免得阿正又是懷疑我啊！唉，你哋實情啊，唔應該講大話。咩？善意大話就唔怕講啦喂！家下左冚右冚啊，幾咁無謂啊！咩無謂啫？為朋友講義氣就有為啦！唔好理佢，有份嗱，你總之咧，將呢張片啊拎翻去俾呢個仔睇，佢見到腫瘤慢慢消除，佢就會放心，佢自不然就唔會懷疑你㗎啦。等我先，我去小解。李小姐，Uncle 又咁啱嘅。哦，我帶朋友嚟睇症啫。咦？乜今日中常唔嚟咩？哼！我仲諗住輪到佢請食晏添。揾第二日咯。阿媽，你想食晏我都可以請嘅喎。你以為阿媽咁貪小便宜咩？講下啫嘛。咁唔係喎，阿正係後輩喎，應該請你哋飲茶嘅喎。等佢休息放假，再約你哋咧。啊？一言為定啊嚇！走。哇！咩事？哎呀！老婆，你點啊？先生，我哋要做個遺體檢查，我都會辦手術。哦，唔該晒，唔該晒。醫生，我朋友佢點啊？哦，佢胃部出血，要接受再進一步檢查。佢有胃癌啊！呢張係佢最近照胃嘅 X 光片，要攞去睇下，應該有幫助嘅。咦？點解上高寫住鍾金元個名嘅？哦，鍾金元係我，但係呢張片係老何嘅。哎呀，總之呢張片裏邊嘅胃係老何嘅胃，你信我啦。醫生啊，你詳細睇下，明明話佢癌細胞已經少咗好多，點解突然間會胃脆嘅啫？醫生啊，你要幫我個朋友忙㗎。哦，嗱，張片咧我就同你收起佢先，但係我會同你朋友照過另一張，同時再同佢做一個身體檢查。阿鐘老先生，你放心，唔使擔心嘅。多謝晒啊，辛苦晒啊，醫生啊，多謝嚇。一切都係我自己造成嘅，我冇資格話後悔娶佢哋嫲嫲。但係到頭來，我真正中意嘅係另外一個女人。咁試問，除咗分開之外，我仲有咩辦法坦坦白白做人做埋下半世咧？當然，自己種嘅因就自己食翻個果。咁多年來，我想盡辦法
但係佢哋兩兄弟一直冇原諒過我。今次咁做傻係傻咗啲，但唔係靠老何斯文，阿靜又點會接受翻我咧？所以今次老何如果有咩事嘅話，我真係唔安樂嘅。醫生幫你朋友檢查緊，應該係冇事，但係你咁樣呃個鐘 Sir 唔係一個好嘅方法。我自己諗翻轉頭，都覺得老何嗰個大話總有一日會傳播嘅。到時佢哋兩兄弟同我嘅關係啊，可能仲惡劣過以前，但已經去到呢個地步，我唔諗得咁多噶啦。而家唯有依家做好啲，打好啲關係，到時俾人哋識穿咗，咁翻澳門咯，至少仲有啲印象分。佢來不來打個電話俾我，問下我，咁我就心滿意足噶啦。就算真係唔得，咁都叫做做個父子啊，死都死得眼閉啊！你唔好咁講啦，世伯。總之呢件事我唔同人講咪得咯。你冇責任判我講啲嘅大話嘅。你同家屬係同事，又識得阿靜。如果你幫我俾人識穿咗，大家都會掛埋你，煩到你嘅咋。人有陣時會有啲大話冇辦法唔講，呢個心情我好明白。放心啦，世伯，你冇煩到我，我只不過唔出聲當唔知，有幾為難啫。許小姐，你真係好人，今次真係麻煩晒你，唔好意思喎。啊，少少好啦，係夠啦，我仲要揸車㗎。你唔好問咁多啦。難得你約明叔出嚟聚下舊，係嘛？我梗係高興嘅，要飲多幾杯㗎嘛。你睇下，上次明叔中咗個槍，出咗院咁耐，有咩事啊？乜事都冇。點啊？因為總部 case 好忙啊，要顧下個自己嘅身體先得㗎。有時啲嘢咧濕濕碎嘅嘢，叫啲僆兒做就得㗎啦，使乜自己嘅啫？翻工嘅嘢點可以假手於人嘅咧？嗱，咪話明叔話你仲係以前嗰套嚟嘅。其實做起事上嚟咧，你就泛都係唔信人。家陣唔同以前㗎啦，靜。而家你做情報科啊嘛，樣樣都要同人溝通先得㗎嘛。你仲係好似以前咁樣，冇着數㗎。睇嚟我都好難改變喺你心目中我一個唔識同人相處嘅形象。唉，咁就係明叔擔心咗啲，不過都要你自己改先得嘅。其實咧，我近排都好咗啲㗎啦。有啲我以為呢一世都唔可以同佢相處嘅人，而家都可以一齊生活啦。我諗無論對人對事都好，我都睇開咗好多。應該有個好嘅開始，未至於好似以前咁古縮嚇親人嘅。係咪拍拖先？嗱，貼唔使俾我㗎，我啊最緊要做兄弟嘅啫。都唔係講緊呢啲嘢。你估你年紀細啊？你講嘢而家口吻咁似我阿爸嘅？你講走咗佬嗰個阿爸？最近我接咗翻同我住。好事啊！大家笑問恩仇。嗱，明叔恭喜你。而家條數白攬起啊！我哋響下檔就算啦，分明呃我啫。你怕你啦！哇，得失大晒！咩事啊？講傻咁大聲！我張紙出嚟啊！伙計啊！伙計，茶樓嗰隻啊！哇！呢度有邊個環頭㗎？亂晒龍嘅。你嘅假紙我已經簽咗㗎啦，你休息下先啦。我儲啲假年就已經攞晒啦。攞晒啫，但係我可以再批俾你。你意思咪叫我唔使再翻去情報科啊，鐘 Sir？其實你第一日諗住同個線人發展呢一種關係，你就應該問自己呢一個問題，唔係呢家走嚟問我㗎。你嘅嘢我會揾人 follow 㗎啦，人同功夫都係。唔好嚟喺香港，我會俾電話你啊。冇嘢啦。Thank you, sir。我想問下歐陽跟開嘅 file 咧，我已經叫班人接手㗎啦，但係剩翻落嚟呢班針，你打算點做啊？總共7個人，除咗 Suki 之外，其餘嗰6個人一人一半，啃住先。你唔打算要 Suki 啊？其實上次冚外圍嗰單嘢 ，Suki 俾嘅料都好堅啦，更何況歐陽由頭到尾都相信 Suki 從來冇俾過假線報佢。
我諗今次其實都係歐陽自己玩大嘅啫，要冚外圍波，放棄咗 Suki， 可能冇咩着數喎。佢今晚會喺邊度出現啊？係買啦，係張生啊，到場黃先，係冇錯，好唔該晒。先生，今晚觀湖啤酒買6送1，仲有贈品送添，使唔使同你哋落住半單？哇，慢慢嚟啊，攞住2罐俾我哋先。我哋換個啤酒。喂，威仔，自己冇冇啊？啱啱佢仲喺度喎。喂，趕住去邊啊，Suki姐？鐵哥，咁啱啊！係咪真係咁好生意趕下場啊？呢位有心避開我。唔好講笑啦，鐵哥，我點敢避開你啫？條數咧，你俾多少少時間我啊！我今晚點樣跑山，一定跑翻嚟俾你㗎嚇！你個山點跑啊？乜我啲行家仲有人撐你咩？講來講去啊，咪想等個差佬嚟同你出面？你唔好俾我睇死你啊！你 call 得到佢啊！我使唔使嚟仆你啊？走啊走啊！呢隻小姐。哦，冇嘢啊，撞到啲老友傾下偈啫，Sir。撞到啲老友傾下偈，攞身份證出嚟，攞晒出嚟，快啲！買啊！雲頭灣科技做嘢幾快？都話你報警報得及時啫。喂，佢坐低食飯，你講啦。我知佢竇喺邊。好啊。你咁遲㗎，走咗去邊啊？酒吧走嗰陣時咧，又唔見你，嚟到呢度又遲到，你走去邊啊？哼，你仲好講，班車走咗又唔單聲，要我自己揞錢搭的士，你哋兩個好夾翻錢俾我添啊！啊，得啊得啊得啊！喂，Suki，邊有邊放係我帶你哋走啊？得啦。兩位老細，你哋好啊，係咪嗌啤酒啊？今日 Coop 啤酒咧買6送1好抵㗎，不如嚟住半單先啦，好唔好啊？我哋唔飲酒嘅。咪玩啦！啱啱經理先至話你哋要嗌酒。我哋係咁嗌，不過我哋唔係想嗌酒，係嗌你啫。哦，嗌邊個都冇所謂啦，最緊要兩位老細有幫襯嘛。幫襯啊？不過你唔知警察當緊更嘅時候唔可以飲酒，仲有喺任何時間都唔可以到外圍波嘅喎。你仲有咩其他生意可以做我哋嘅？原來兩位阿 Sir 唔知有咩貴講呢？我哋歐陽嘅同事，歐陽會暫時休假，咁所以以後咧就由我哋接手聯絡你。你幾點放工？等我哋坐低揾個地方傾下。傾？我肯俾料歐陽，唔代表我肯俾料你哋。有咩好傾啊？我諗你應該知道，你係警方嘅登記線人，個月出政府糧又唔使納稅，你係咪應該盡下自己嘅本分啊？我哋點會冇嘢傾啊？好啊，等我 call 歐陽先啦。佢係唔會覆你嘅。佢冇同我講到話要放假喎。你究竟仲 call 唔 call 到歐陽？你自己應該心知肚明啊！如果佢肯覆你機嘅，頭先喺酒吧你就唔使咁狼狽啦，係咪？原來由我今日喺酒吧開工到而家，你哋一路都跟蹤住我。咁即係頭先我俾人圍嗰陣時，你哋睇到啦。咁都唔出手，叫自己人啊？我哋正話有出手㗎，不過咧就唔係歐陽嗰一種。我亦都希望你明白，我哋警察唔係個個都受你嗰一套。OK， 咁即係歐陽還歐陽，你哋還你哋啦。Sorry 啊 Sir， 我對你哋冇興趣啊。一切如你所料啦。呢個世界咧冇話冇一邊個唔成事嘅。呢句説話好似我第一日跟你嗰陣時你教我㗎。係咩？嗱，你冇屈我下。兩位老細要幾啤酒啊？我哋冇嗌喎。算啦，快啲。呢個女仔冇乜大志嚇，2罐啤酒都屈。喂，對唔住啊。啱翻嚟啦，要幫你煲多杯咖啡啊？唔使啦，我今晚唔打算睇稿，你搞掂啲嘢瞓先啦。趁埋啲剩我瞓㗎啦。乜咁大陣酒味嘅？爹哋借酒消愁啊嘛。以後呢啲俾酒整到一笪笪嘅衫咧，仲有排你洗啊。總之就大家辛苦咯。佢人咧？喊到攰咪瞓咗咯。
你爹哋都會喊，你估做戲咩？咁我都係估下啫。不過正如媽咪頭先話齋，爹哋又點會咁冇分寸，煩佢飲咁多酒先得㗎？不過咧，自從你嬲咗佢之後咧，我真係未見過佢笑過啦，仲成日唉聲嘆氣添。佢今次都係為咗你先飲咁多酒啫，我諗佢知錯㗎啦，你原諒佢啦。呢啲説話咧，又係佢教你講㗎啦。梗係唔係啦？不過頭先佢一翻到嚟咧，真係瞓咗嘅。呢個咧就冇呃你嘅。喂 Peter，Tony 啊，我今日晏晝要上嚟銀行返你啊，你喺度啊嘛？係啊，月頭出糧俾啲人啊嘛，你知我哋差館啲規矩㗎啦。唔該啊，拜拜。你喺環頭蛇仔隊，唔係未跟過我同 Tony 㗎。我哋點做人你應該清楚，我哋要求你點做呢份工，你更加清楚㗎。今次你唔係令我哋失望，你係令你自己失望。啱數嗎？啱數。佢上個月唔見你嘅 Peter。我老婆攞咗大假，咁我陪咗佢去旅行啫嘛。你要玩感情嘅，翻去同老婆玩。呢啲女唔會同你玩真㗎。離開咗 CIB 之後，你自己醒定啲啦。作為朋友嘅，可以講嘅只係得咁多。哇！咩街幾多號第幾層，乜嘢室都清楚，揾 O.K. 踢竇都得啦。但係如果佢有心耍我哋嘅，個線報唔需要作得咁實在啊！我唔知佢同歐陽嗰陣時行得幾埋，亦都唔知佢喺歐陽身上邊聽到啲乜嘢。嗱，但係正常嚟講，我哋有呢個地址嘅話，要揾狗仔隊監視一排，再同一哥申請歐線，確定嗰個單位唔係良民百姓嘅單位，我哋先可以提名入去，係咪？佢幾時要錢啊？即刻。是。大嗱嗱5萬蚊，我當然唔會咁隨便俾佢，但我覺得就依程序起呢個地址嘅底都無妨啊！阿美又話你遲啲先嚟嘅。係咯，頭先收工嗰陣，你又話要等埋社長傾兩句先過嚟嘅。如果我一早知今晚上嚟食飯係你啲屎橋嘅話，我情願留喺公司食飯盒啊！喂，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啊？我同你姐夫啲事咧，你唔好多事八卦噶啦。你同阿信鬧交啊？咧，即係佢講晒俾你聽啦。我冇啊！如果你冇講到啊，阿媽點識叫我上嚟食飯？等我安排我同 Tony 坐埋一齊啊！今日老豆生日啊！你真唔記得定假唔記得啊？哦耶！阿爸，諗唔到買咩俾你啊，所以諗住係啊！我哋真係諗唔到買咩俾你，所以節儉啊！希望你唔好介意啊！少少意思生。多謝多謝，節儉仲好啊，夠實際啊嘛。你睇姐夫對你幾好。其實我都唔記得㗎，係你家姐提我，雜誌社忙啊嘛。邊係咧？兩個都咁有心，況且男人錫老婆，連外父錫埋都一樣啫。啊，係啦，阿美啊，遲下你大個女，如果識男仔咧，千祈唔好貪靚仔啊！靚仔冇用嘅，一定要孝心該先好，啊，錫自己個咁先好。阿爸，你咁講即係話我都麻麻地嘅啫，亦都係踩你個女嘅眼光喎。邊咁講嘅傻仔嚟嘅？靚仔靚唔靚冇所謂，最緊要有個相口好。
我幫你儲起呢句嚇，我聽到晒啦。最緊要咧就聽老婆話，錫老婆同埋孝順最緊要啊嘛。呢個利是阿順俾我㗎喎。係啊，嗰水電都要交，俾我周轉下都得啩。嚟，大家食飯，嚇。係咁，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媽咪啊，佢邊個嚟㗎？傻仔嚟㗎，舅父仔都唔認得啊？何止啊 Michael 仔唔認得啊！我做阿媽㗎，我就嚟唔鬼認得佢㗎啦。你話你睇下佢啊，人似人，鬼唔似鬼，成日匿埋房喺度打機，説話都唔講多句嘅嚇。你話連 Michael 仔都唔認得你，你話你死唔死啊？你死唔死啊？老婆，好啦，今日話晒都係我生日啦，唔好死聲咧。佢肯自動自覺出嚟咪好啦。食飯啦，食飯。係我 send message 叫佢出嚟嘅。係啦，靚啦，乖啦。阿 Michael 啊，係。外公生日有咩同佢講啊？祝阿公你身體健康，心想事成。乖仔，係啊，阿信啊，Michael 過去英國嗰啲嘢係咪買齊啊？你放心啦，買齊晒啦。咁我會請個假，跟住就同佢一齊過去。得你一個同佢過去啫咩？哦，係阿麗嗰個雜誌社啊，嗰個禮拜要見人啊嘛，點行得開啫？其實都去1個禮拜度啫，冇乜所謂。等佢 settle down 我就翻嚟㗎啦，又唔係去旅行嚇，所以請唔到假冇所謂啊。咁又唔係咁講啊！你哋兩個都咁多年冇去旅行啦，點解唔趁呢個機會行開下啫？去咯。我哋諗下先啦，嗬。啊，係啊，家姐，我唔記得同你講啊，我架車拎咗去節油啊！你今晚可唔可以留低架車俾我聽朝揸翻工啊？話你話 Michael 仔頭先叫阿仁教佢打機，我今晚車佢翻去咪得咯？嚇！我打咩機啊？總之你哋今晚咧當遊下車河，咪諗下去歐洲邊度玩咯。先生入啲咩油啊？普通得㗎啦，當我有600蚊啦。好啊，需唔需要抹一抹玻璃啊？唔使啦。好啊，等等。總之照我意思咁做啦。佢歐戰杯打到過嚟㗎啦，啲版位好矜貴㗎。咁你啲稿冇乜料到，留翻嚟賣廣告仲好啦。仲有冇其他嘢啊？冇我再講啦，係咁。飲啲水。唔該。開咗㗎啦。今晚啲餸真係好鹹。阿媽永遠煮嘢食咧都咁重手啊！估唔到因為我而煩到阿媽，做阿 May 同 Michael。乖就乖，我哋兩個演技差啦。不過正確嚟講，係我演得差。你話唔係咩？其實你一早知，我睇阿 May 做咗好多我喺屋企應該做嘅嘢。我覺得我幾聰明 ，EQ 仲幾高添。其實我明白你點解咁做，不過係唔明白點解自己咁蠢，可能對眼嘅關係。咁算啦，當打個和啦。你真係有興趣一齊同阿 Michael 飛過去，然後我哋去法國玩？係先啦，唔該。係，唔該晒。我會考慮一下嘅，等安排下。對眼好翻啲未啊？夜晚揸車辛唔辛苦？好翻晒啦！我諗個人都應該冇咁懵添。其實 sales 嗰邊咧一直有留意勁州同埋青州聯手減廣告費呢件事嘅。不過我覺得如果唔減多至2至3個% 嘅話咧，我哋唔值得同佢鬥。話晒我哋銷量好過佢哋，讀者層面又闊過佢哋，唔值得同佢鬥賤賣啊！所以唔存在擔心同埋唔擔心呢個問題。唉，我啲學家減廣告費呢一招啊，出邊成日都有㗎啦，我都未驚過。Bobby 個新班底埋晒班㗎啦，個 Poly 算話頭醒尾，睇落都 OK 嘅。我唔係話 Bobby 嘅人事啊，我話係嗰個台灣佬麻煩啫。乜唔係話開條 line 做新書件事傾得七七八八㗎啦咩？778咪即係爭3322咯。如果佢一日未入股，成件事咧我都未安樂過，冇交好份。咁其實係事嘅問題定係人嘅問題咧？唉，人固然難湊啦，但係實事求是嘅嘢，我哋亦未做得足。上次你咪同佢提過幾個開咩新書計劃嘅，冇錯。雖然係有市場分析，
但係佢哋話來來去去咧，日日飲食雜誌、咩消費專輯之類，冇啲新意。入嚟啊！詹生 ，Emily， 係。你叫我揾晒呢2年有啲咩人係幫財經雜誌寫過稿，其中我覺得呢10幾個係最受歡迎嘅，佢哋嘅個人資料喺晒入邊。冇咩事，我翻出去先啦，唔阻你哋。哦，唔阻。我哋喺度傾緊新書嘅方向啫嘛。上一次你咪有個咩搞大中華財經雜誌嘅諗法嘅，有冇再具體啲啊？或者講出嚟俾 Emily 聽，佢可以俾啲意見你啊。好啊，冇問題。社長個秘書 Flora 咧就話你老細有份坐埋台傾咩？開本新書，傾得啲咁嘅嘢，仲唔係升職？定係話個台灣佬肯開水喉搞本新書先？嗱，話晒我哋大家一齊食煙，透露多少好喎？嗱，話晒我同你一齊去買咳藥水㗎，你冇理由唔講俾我聽㗎。話晒大家一齊睇醫生啦，話晒都一齊排隊照肺啊！把口係咪真係密啊？實話都未一撇，係真先算啦。家姐啊，你唔擔心嘅咩？而家啲人啊，傳嗰個攣毛係有機會做嗰本新書嘅總編啊，個位分分鐘高過你㗎。而家連嗰個阿 Ken 啊，個鼻哥窿都轉咗向天㗎，幾位囂屎啊！如果再俾啲人咁講落去啊，就係連返學派報紙嗰個咧都睇我哋唔起㗎啦。就算俾人睇唔起啊，又有咩蝕底先？哇，冇面咯！唔通家姐你中意俾人咁講咯喎？個風係我放出去嘅，我就係想人講。個風你放出去嘅咩？點解要咁做咧？你有冇聽過人怕出名，豬怕肥先？咁即係你怕自己太過高調，所以咧就要隻攣毛去攞彩，但係唔使咁啫。我唔係講我自己，我講 Samantha。而家我同佢咧搶住本新書嚟做，唔到最後一刻都唔知邊個夠牙力。而家講係言之尚早。我批死佢呢個人，一定船頭驚鬼，船尾驚賊。個風吹得越勁咧，佢越怕太過招搖，唔敢揼個頭出嚟。但係咁做係咪真係撳得住佢㗎？因為低調都有低調嘅出位方法㗎喎。哇！你以為出一本新書咧，1-2個月就可以成事㗎啦？佢想同我平起平坐，我怕本新書未出街之前，佢俾我踢走啦。家姐你有橋啊？總之等我翻嚟之後咧，你就會明白㗎啦。咦？你真係諗住同姐夫乘機去度假？咁講到尾，我作為媽咪嘅 Michael 要去第度入學，我點都要喺佢身邊嘅。喂，而家又唔使你幫我買餸煮飯，問我咁多家事做咩先？你出翻去啦。哦。拜拜。喂，係，我啱先落樓啫喎，喂，不如咁啊，去下 show 度一路食一路講啊。邊間醫院啊？點啊？嚴重嗎？班友仔爆佢樽嘅時候，好彩佢仲識用手擋，如果唔係破相㗎啦。不過5-6針就例牌㗎啦，而家仲喺入邊縫緊。喂，係歐陽 call 嚟嘅。歐陽冇話唔聽你嘅説話，接條女電話。佢只不過係睇到條女嘅留言唔放心，所以 call 我嚟睇睇嘅啫。話時話，我覺得今次條女冇省我哋喎。點解咁講？佢上次爆俾我哋聽嗰個竇，今朝隔離屋火警，消防去到之後就爆埋嗰個竇，果然係有料到。你幫我 check 下條女，睇佢啲料喺邊度嚟嘅，我想肯定。好啊。你應該好清楚啊！你應該周身債，莫講話同我哋警方出去刮料，就算行出街買份報紙都可能見光死。我哋有咩理由會對出糧俾呢啲咁嘅線人？咁唔知鐘 Sir 你又認為我呢挺咁嘅過街老鼠，有咩本事可以刮到上次啲料俾你咧？好運啊！好運？好啊！你咪當我一世好運落去咯。喂，唔好喺度食煙。或者你幫我買張6合彩，可能中到頭獎嘅話，我可以短退休。我好明白你哋差人同我哋線人嘅關係。你哋要料破案，我要錢，大家明買明賣，冇話邊個欠邊個。就好似我同歐陽咁樣，有冇上床都係明買明賣。
佢要人冧，我要人攬，你話邊個欠邊個咩？所以你唔可以話我做壞規矩嘅喎。規矩係由我嚟定，我都係想揾條路行嘅啫。但係你想行嗰條路唔係我哋嗰隻喎。OK， 如果我而家話聽晒你話，咁你想點啊？忍下手，唔好再賭啦，最好就戒咗佢添。你欠佢哋啲錢咧，一定要還㗎啦。等我揾人同阿大啲佢哋傾一傾，睇下點樣債務重組啦。都唔該晒你啊，鐘 Sir， 你幫咗個好大嘅忙啊！咁當然啦，喂，我諗住每個月出糧俾個線人，佢就月頭使晒啲錢，跟住坐喺度喎，仲使等佢交功課嘅。你肯登記翻我做線人？記住一樣嘢啊，唔好諗住仲有第二個歐陽出現，因為出現一個我會打一個，打佢哋之前我會打你先。今晚使唔使幫阿 Sir 煮定宵夜啊？都好喎。以後啲衫咧，仲要唔要分開洗啫？唔使啦。咁部碎紙機不如搬走佢啦。阿 Sir 冇插電，封晒塵咁樣。係啦係啦。誒，攞埋件衫去洗啊！好啊。Thank you。With so many answers, where do we go from there? Learn the lessons, figure out what matters, wondering if we dare. Maria， 今晚餐飯唔使預備啦，我放工之後會買餸翻嚟。Yes, madam。咪住，咩嚟㗎 ？Tony 都唔食煙嘅。Maria， 阿 Sir 尋晚幾點翻嚟㗎？差唔多天光啦。